點解咁似一撇？我唔知點形容。今日係波蘭呢邊嘅星期日，你去公園嗰邊睇下啲野花。我過多幾日佢哋就謝嘅，咁佢哋同我講話，今日可能嗰度會好多人，咁我哋就睇下波蘭嘅好多人係有幾多人。佢話呢一棟樓係成個城市嘅最高建築喎，33層。哇，好似真係幾多人喎！我好開啊！我好似從來都未見過呢度咁多人，真係第一次。可能要有啲節日啦，加埋今日係週末啦，疊晒巴褲先至可以見到咁多人。睇落呢度就啱啱應該係舉行咗個唔知乜嘢 event， 可能同運動有關。啱啱見到有好多女仔着住啲 sport clothes 啦，望下啲花。哇！係春天嘅跡象。又咁啱今日真係好好天啦，10度鬆啲到13度左右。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家長帶佢哋嘅小朋友或者寵物出嚟放風。This is the line to ice cream shop in Poland on Sunday when the weather is good and when there are beautiful flowers, and it seems like whole Szczecin is in the same place. Ah! 要你背我。做梦啊！这个人的确喜欢做梦啊，我觉得好奇怪啊。Just dance. It's old people dancing. What? It's like in China. What? 波蘭嘅廣場舞。It's like this. 佢哋轉圈圈嗰陣咧，睇上去有啲似喺 Taylor Swift 演唱會電影嗰陣嗰啲 fans 好似佢哋而家咁樣跳舞。我話想上去跳舞喎，上去扭下咯。可以跳起來呀！Vrei să pleci, dar numai ei, numai ei, numai ei, chipul tău și dragostea din tei, mi-amintesc de ochii tăi, ei. Vrei să pleci, dar numai。我想要嗰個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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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嗰個套餐我可以揀3種，我要 do re mi。 It's huge. 啲波蘭菜嘅份量都唔嘢少。Chipul tău și dragostea din tei, mi-amintesc de ochii tăi, ei。我哋而家就等緊車去睇一場波蘭甲組聯賽。波蘭國家隊近呢幾年嘅戰績其實都好麻麻啦，但係畢竟呢度都係歐洲，足球氛圍都仲係好濃。見到成個城市隨處可見嘅塗鴉啦，同埋比賽日成條街你都可以見到有好多球迷嘅。同埋有一樣嘢係幾特別嘅喎，即係如果你比賽日你去睇波嘅話，你 show 張球票出嚟，你搭巴士係免費。好多球迷真係，成個巴士都係去睇波嘅人。咁啊，介紹翻呢隊本地嘅球隊叫 Pogoń Szczecin， 非正式嘅粵語名叫沙斯新波貢。近5年咧，球隊嘅成績都基本上係排名聯賽嘅前5嘅，都算係比較穩定。但係佢哋歷史上係從來冇攞過波蘭甲嘅冠軍。換言之，都冇踢過歐冠，我踢過歐聯嘅，不過成績都唔算係特別好。講翻佢嘅票價，一場波蘭甲嘅價錢係60蚊之羅提，人民幣大概110蚊。其實個價錢算合理嘅，因為你喺廣州睇一場中甲，上年嚟講啦，都要80蚊人民幣。
嗰度咧就係佢哋嘅 Ultras 啦。你冇睇過呢隊波唔係啲咩 Big Shot 啦，呢個城市都唔係咁出名啦。但係佢哋嘅戰鬥力認真唔嘢少。專業足球場就係好，你睇下幾近。佢哋嗰隊波嘅主色調咧都係紅藍相間嘅，即係類似於巴塞嗰種配色。話說咧，我對上一次過嚟係2年之前嗰一場係主場輸咗0-2嘅。咁我希望佢今日呢一場可以全取3分。而家已經準備開波啦，其實上座率 OK 嘅，都有8成9成嘅。嗰邊係客隊球迷區咧，呢啲咁嘅陣仗咧喺中超真係唔係咁容易見得到。開場都已經成2分45秒，佢哋嘅 Tifo 仲掛住喺度喎。11分鐘輸到0-2，我都唔知講咩好。客隊球迷嗰邊咧放出嚟嗰啲煙太大啦，而家暫停咗。咁 apparently 咧兩隊波又或者話兩隊嘅球迷係有啲牙齒印嘅，所以佢哋喺球場上嗰啲友好交流都已經有唔少。主隊嘅 Ultras 去晒客隊球迷區嗰度，我哋友好交流。雙方嘅球員要去佢哋各自嘅球迷區嗰度，要叫佢哋冷靜落嚟。比賽係一度暫停。啱啱就半場結束啦，而家係追到2-2平。呢啲就係波蘭文嘅友好互動啦。全世界都係等緊反超啊！而家2-2平，啱啱有點球。又来！咁啊，全場啱啱結束，主隊喺上半場落後0-2嘅情況之下，追5波嘅60蚊之羅提真係抵到爛。其實我本身咧中專畢業之後，我就已經好少睇歐足噶啦，因為啲時間同中國差好遠。啱我老婆就嚟自呢個城市啦，咁我1-2年有一次咁嘅機會嚟現場感受下呢度嘅氣氛，都已經覺得好滿足嘅。完場之後等巴士嘅人好多，而家唔知逼唔逼到上去，試下啦。Maybe in the back。哦，有。Niesie zwycięska pieśń. Wygrał ten mecz. Niesie zwycięska pieśń. 夠晒 high，夠晒 happy 嘅。好，真係收工啊呢次，下次見啦。